嗨，大佬，點啊？前一排冇撈我吧？冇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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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冇事吧你？啊？你冇事啊？冇啊！冇啊，冇就好喎。我以為你嬲咗我。邊夠膽嬲你啊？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話你保安你又唔做，係啊，辛苦啊！千嘅人哋要唔要你？係啊，你睇下你，我幫你介紹一個做嗰啲外賣啦，好嘛？唔使啦，外賣我都識人。我嗰個朋友做外賣，人工好高㗎，要1000蚊一日。佢想教你嗰啲點用？我受唔起啊！咁多錢。你真係呢啲人真係人哋咁好心唉想救你，見你又冇嘢做，要拍。有咩所謂咧？課金。佢同我講話，你如果年輕唔做嘢，攞咗之後真係咧好慘㗎，執垃圾㗎，執紙皮㗎啦。執咪有佢咯。你真係會執咩？你睇下你而家3000幾蚊，46歲啦，你夠唔夠使啊？你自己？夠㗎啦，我而家好少落街嘅。好少落街，你都要諗下以後啊！你攞咗點算啊，大佬？冇理由一個月真係攞3000蚊咁。壞唔壞嘅人生？你睇下你攞咗之後就咁樣坐喺呢度咯，係啊，坐個凳度咯，好似嗰個老人家咁咯。好啊，冇乜所謂㗎，差唔多㗎啦。咁你唔想結婚生仔咩？我想㗎，未來自己咩新鮮蘿蔔皮啊！咁你想嘅話，你真係要做嘢。你睇下你3000幾蚊攞綜援都唔夠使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要諗翻你將來㗎嘛。我知，將來咪遲啲諗咯。乜都係遲啲啦，你46歲啦，你唔使養你老豆啊？唔使㗎，我老豆自己養自己㗎啦。你睇下你老豆都咁大年紀，你老豆幾大啦？佢冇嘅，我姑姐會照顧佢㗎嘛。你幾大啦？你老豆啊80歲啊？80歲你仲要你姑姐照顧，你自己你做人哋仔女你都唔照，你做佢人哋仔女你都唔照顧，叫你姑媽去照顧。唔係照顧嘅，都會睇住下個細佬嘅嗰啲。都俾錢啊？咁你姑媽俾幾多錢俾你阿爸咧？一時10零萬都有㗎。俾10零萬啊一次啊？冇3、4萬啦。哦，幾個月一次係咪啊？幾年一次。幾年一次啊？咁你阿爸都申請咗援啊？攞嗰啲生果金㗎嘛。哦，又要3個金係咪啊？咁政府攞派佢唔攞咩？你會唔會唔舒服咧？心入邊？你睇下你咁大年紀都唔養阿爸嘅。唔係唔養，係冇嘢做，養唔到。哦，咁你有冇唔舒服？你有時心入邊咧？冇啊！佢養你咁大，咁佢攞咗之後，梗係你係養佢咯。唉，冇計啊，冇嘢做。而家香港難揾食。咁你少啲打機都睇嘢，攞住個手機做咩啊？要嘢食咩？我街又唔會去嘅，咪去屋企打遊戲機，又唔使錢就成咯。唉，真係冇嘢講。冇嘢講。你睇下你，要想揾個女人，你做咩想揾個女人過日子咧？唉，揾到咪揾咯，揾唔到都冇計㗎。你有冇拍過拖㗎？你哋自己估下啦。你46歲，我覺得你真係你要冇公開，要唔想去做嘢啊？係啊，唔係唔做，係想做。想做係怕辛苦係咪啊？唔係，我想揾份自由啲咁樣，周圍好似運輸咁樣，周圍去唔使煩。咁你去揸巴士，你唔去揸？我冇車牌。咁你去好咯，懶又唔好係咪啊？唔啱啊，學唔啱我㗎，我。唉，咁你就哎呀喺屋企攞綜援算啦，老婆你冇諗啦。嗯，你真係唔諗老婆啦？啊？我話你諗唔諗想唔想揾個老婆㗎你？揾到咪揾咯，揾唔到咪有我啦，孤獨一世啊！孤獨一世。咁就有咩所謂啫？我真係對你冇嘢講啦，係咁啦。